歡迎收睇 Walter 經濟學。今日咧想同大家去傾下個樓市啦。而家個樓市咧有各方面啦，有啲不尋常嘅。今日咧都會同大家探討下啦。而家係咪死貓彈咧，定係暴風雨嘅前夕咧？發展商而家其實都用盡九牛二虎之力啦，喺度推緊盤啦。全港嘅私人樓花啦，同埋現貨嘅貨尾啦，再加埋而家都有幾多嘅重貨下㗎。27,000個單位咧，仲未賣出㗎喎。再加埋咧，已經係起緊啦，批咗啊，未起啊，嗰啲嘅潛在供應咧，未來3-4年咧個數字咧係去到破紀錄嘅10,100伙嘅。不過咧個樓價咧，你睇翻起由年初開始到而家咧，其實咧個跌幅咧係唔大嘅，大概啦1%左右啦。中原指數咧徘徊喺138附近嘅。政府喺2月咧，即係除咗撤辣，仲有啦，即係減咗印花稅啊等等咧。本嚟諗住咧都應該可以谷一谷嗰個成交嘅。但係即係最慘就係美國而家咧仲未減息啦。今年以嚟啦，其實大家都係好即係等緊呢個年尾啊，會唔會美國減息咧？香港個拆息咧，其實之前啦HIBOR 已經係跌到去1厘樓下啊，做到去即係10年嘅新低嘅。理論上咧嗰個供樓嘅壓力咧係放鬆咗少少嘅。稅咧就即係又唔使俾咁多啦，發展商咧又有劈價啦。點解即係而家嗰個情況咧又呈現一個膠着嘅狀態咧？事實上都好多人買樓喎。咁而家嗰個失業率啦都升到去3.5啦。朝頭早咧同大家有講過㗎。亦都特別係嗰個青年失業嘅問題咧係非常之嚴重啊！大家如果未聽今朝嘅集可以去聽下啦。嗰個青年失業嘅問題就而家差唔多係3年嘅高位啦。內地啦嗰個南向資金咧對啲磚頭咧都似乎係觀望緊嘅啫。呢個市啦究竟係真係死貓彈定係一個暴風雨嘅前夕咧？我哋今日咧真係咧詳細去探討一下嘅。喺開始之前咧，希望大家幫手 like 下條片啦 ，share 埋俾朋友 ，subscribe 我 channel， 撳埋個鐘仔，亦都可以用 super fans 去大力支持嘅。另外我亦都有呢個 YouTube 頻道會員咧，大家咧係可以月費去支持我嘅，多謝大家。最後咧就講埋我啱啱咧就開咗 Threads 啦，就專門咧講下咧點樣揾錢同埋創業等等噶。如果想同我傾下偈咧，可以去描述欄嗰度咧去撳翻嗰條 link 啦，喺嗰度去加我咧，喺嗰度去同我咧去互動下噶。好，咁啊講翻個正題先。我哋講下個供應堆積嘅問題啦。官方房屋局嘅數字啦，我哋講下最新咧佢係季報啦，6月尾完成咗，但係咧未賣出嘅樓咧有27,000伙嘅。比3月嗰陣咧係多咗1,000伙啦。而且咧係連同咧正在興建啦，係未售出，同埋咧已經批咗地未動工嗰啲咧，未來3-4年嗰個潛在供應咧大概係10,100伙啦。雖然按季咧係跌咗4,000嘅，但係仍然都係11季以嚟嘅第3高啦。換句話講咧，就係即使咧發展商而家日日都喺度啦用一個低價，希望咧吸引大家咧去買咁啦。仍然都係有好多人咧係會即係衝入去即係睇下執平貨嘅。但係咧後邊咧嗰啲嘅貨咧仲係非常之多喎，堆積如山喎。發展商亦都知道啦，即係而家即係貨咁多啦，所以咧今年上半年咧一手樓咧都算賣得多噶啦。但係咧個去貨速度咧仲係唔夠快嘅。個庫存咧繼續累積嘅話咧個壓力咧當然就越嚟越大噶啦。我哋睇翻個指數啦，好似咧都唔係點下插嘅。中原城市領先指數啦 CCL 啦，而家最新啦，即係都係維持喺137138嗰啲咁嘅水平啦。比對起農曆年之後咧，其實咧都係講緊咧大概1個百分點嘅上落嘅啫。全年到而家咧，其實反而咧即係叫輕輕咁樣就跌咗0點幾個百分點啦。嗰個量縮啦，但係咧個價錢咧仍然都係 keep 住啦。嗰個問題就係咧，梁振英咧即係好關注嗰個問題啦。究竟咧嗰個價單有冇啲咩出蠱惑咧？又或者咧嗰個遊戲規則唔好話出蠱惑啦，個遊戲規則係咪有問題咧？發展商就即係一手咧已經係劈價劈得好犀利啊！但係咧二手嘅業主咧頂唔順咧唯有咧就跟翻咧嗰個一手嘅價錢咧就減嘅啫。導致咧個指數表面咧都係企穩啊，但係咧實質上咧發展商咧俾嗰個優惠咧我哋係唔知啊。不過啦，如果你真係落區咧去睇下啲價錢睇下地產鋪見到咧二手成交咧通常咧真係要劈到10% 咧或者以上咧先至有機會係可以咧落實到個成交嘅。
嗱，個指數咧係統計啦，已經成交咗嘅個案啦。嗱，仲有一個問題咧，而家嗰個成交咧嗰個量太少啊。嗱，所以咧個統計樣本咧係唔夠多嘅情況下咧，其實未反映到咧嗰個真正嘅上落係點嘅。嗱，但係我哋見到個趨勢啦，個趨勢咧都仲係向下嘅。嗱，而家咧表面咧嗰個價錢咧係有一個靠穩嘅現象啦，但係咧係咪真相係咁咧？嗱，我哋睇下啦，嗱，例如今個月啦，嗱，嗰個 HIBOR 一個月咧其實係落到去0.91咧，係22年7月以嚟嘅最低啊！嗱，但係咧個 HIBOR 咧其實就係浮動啦。嗱，理論上就即係嗰個 HIBOR 嗰個息咧跌到去2厘3左右咧，每個月嘅供款咧就已經咧係比高息嘅時候咧係平咗2成噶啦。嗱，不過咧好多人都反映而家咧銀行批按揭啊嗰個審核咧係越嚟越嚴嘅喎。嗱，本身咧都係要睇你有冇穩定嘅收入啦，嗱，睇埋個壓力測試啊，嗱，仲要咧查埋你嘅信用卡記錄啦，嗱，所以咧就算個息低咧，嗱，真正咧即係合資格又夠首期咧可以買到嘅買家咧，其實都唔係話非常多嘅啫。嗱，尤其今年咧嗰個失業率啦都升到去3.5嘅話咧，嗱，最多人失業咧就係建造業同埋飲食業啊。嗱，一般嚟講咧，呢啲人咧佢哋都有部分會選擇咧係會申請公屋啦。咁亦都有啲咧，佢可能比較困難嘅咧，咁可能真係要住劏房都唔定啊！嗱，但係咧，我哋睇到咧有一份嘅報告啦，就係路透社啦，嗱，佢亦都有講咧，呢班人其實亦都係一啲嘅典型嘅上車客㗎。嗱，如果冇一份穩定嘅工作咧，就算咧個利息幾平咧，喺個能力負擔方面啊，當然啦，都未必咁敢啦，係話要買樓啦。嗱，亦都未必咁容易通過得到嘅，因為啱啱都講過啦，即係個按揭咧而家係難做咗嘅喎。嗱，喺資金面方面咧，其實好多人覺得咧，南向嘅資金咧，佢唔單止係買股票啊，亦都另一方面咧會買磚頭啊。嗱，不過咧路透社個報導啦，佢亦都有講咧，而家內地嘅錢咧係比較中意咧去買嗰啲藍籌高息股咧，就多過買住宅嘅。嗱，因為咧個入場門檻低啦，流動性又高啦。嗱，重點咧就唔使咧係處理啊其他嗰啲咩印花稅啊、加按揭啊、審批啊嗰堆嘅好繁複嘅手續啊。嗱，再加埋咧今年人民幣咧對港幣啊嗰個貶值咧，其實就即係叫做貶咗啲啲咁多咁啦。嗱，等於咧就買樓成本咧就貴咗大概3-4%嘅。嗱，咁呢樣嘢咧都會拉低咗佢哋嘅購買力嘅。嗱，於是啦，發展商雖然就話啦，嗰個樓書就寫到明啦，譬如話，即係一啲吸引內地人啊去買樓啊嚇嗰啲嘅説法啊，譬如話高鐵啊30分鐘嚇可以去到啊邊度啊，嗱，或者係內地咧一啲嘅投資者啊，佢哋都會比較關心咧，即係同內地啊嗰個連結啊嗰個花嘅時間啊喺內地同埋香港咧來回啊嗰個時間係點樣咧？嗱，佢哋比較着緊嘅嘢咧都寫晒喺個樓書嗰度啊。嗱，但係咧內地嘅投資者咧，而家咧暫時咧，大部分都係個觀望嘅態度啊。嗱，咁而家咧，即係叫做啦，嗰啲嘅印花稅啦，都減咗啦嚇，尤其嗰啲嘅即係平樓咧嚇，個印花稅咧都減到可有可無咁滯噶啦。嗱，咁細價樓咧，確實咧真係大家覺得個吸引力咧係大咗嘅，因為咧俾個印花稅係少啦，咁同埋咧入場嘅門檻低啦。嗱，但係如果咧嗰個盤咧，佢個減價幅度咧係唔明顯啦，或者優惠啊、地點啊等等嘅因素咧冇明顯嘅優勢嘅話咧，嗱，唔係咁容易賣得出嘅喎。咁呢個亦都係咧見到點解個庫存一路積聚嘅原因嚟嘅。嗱，個別可能有一啲盤咧係做得比較好啦，譬如話 Sierra C 咁啦，即係咁多盤推出嚟咧，嗱，個情況都唔錯嘅 ，Lawful 都唔錯啦。嗱，不過真係要再三咧，要同大家講咧，嗰個 HIBOR 咧唔會一路維持喺個低位嘅，嗱，好快咧會一路咧就上翻去咧還原翻個原狀噶啦。嗱，市場上咧有啲人咧就對個樓市咧幾樂觀噶，佢哋覺得咧嗰個拆息啦已經見過嗰個高位啦。發展商而家亦都係低價去推盤啦，令到個自住客啊嗰個負擔能力啦係可以改善到啊。嗱，第三咧就係嗰個旅遊復甦啦 ，GDP 啦亦都係回復翻個正軌啦。嗱，而家嘅情況咧就叫做喺疫情之後啊重新出發啦。嗱，咁佢哋啊相信咧可能咧嚟緊咧嗰個新盤嘅成交量咧會繼續上升嘅，即係今年咧可能咧都會賣到啦大概2萬夥嘅新盤咁嘅。嗱，再加埋啦，即係政府有意就即係放寬嗰個按揭嘅壓力測試啦。嗱，呢個都對個市場咧係有托底嘅效果啦。
嗱，不過咧，即係市場裏邊有好多唔同睇法啦。嗱，我自己嘅睇法咧，就覺得咧，嗱，如果你係長線自住啦，又有穩定嘅高收入啦，咁呢一刻咧，其實咧你要去揀嚇，或者係有多啲嘅選擇喺呢個時間去入貨嘅話咧，確實咧都係一個好嘅時機嚟嘅。嗱，折讓2、3成嘅一啲嘅細單位啦，可以咧就買嚟收租自住啊，乜都得啦。嗱，如果你係諗住咧搏短炒啊，或者係一啲嘅高槓桿嘅投資咧，嗱，我覺得而家暫時都真係未去到一個咧好值得去買嘅位嘅。嗱，因為咧個貨尾咧仍然係真係咧好多啊。嗱，秋冬季啦，大批嗰啲嘅新盤啊嚇都會咧再湧現嘅。嗱，一手平均啦每尺咧，因為有咁多嘅重貨咧，係一定要再劈價㗎。嗱，你劈5至8% 咧係閒閒地啊。嗱，當然啦，發展商亦都會用嗰啲嘅即係叫做價單遊戲啦，令到咧表面上咧好似咧冇乜點減價，但係實質上咧就俾好多嘅優惠嘅。但係表面上咧點樣咧個價單咧都要平翻少少嘅。嗱，到時咧又會影響翻嗰個二手嘅咯，二手又要跟住劈嘅咯。嗱，再加埋咧失業率而家其實3.5咧，只係咧一個暫時見到啊上升嘅情況嘅啫。嗱，一路啦去到咧即係9月啦嚇開學啦，嗱亦都即係呢2個月有咁多嘅大學生咧嚇湧入呢個勞動市場咧。嗱，其實咧9月就見真章啦，可能咧嗰個數字咧會真係會上升好多都唔定嘅。嗱，如果嗰個失業率咧再上到去4咧，嗱嗰個拆息低咧都其實會減慢咗咧，大家真係去上車嗰個動力㗎。嗱，亦都有另一啲嘅分析咧，就話咧 CCL 啊嗰個技術位咧，其實喺130嗰度。嗱，我會用呢個就即係講啦，覺得可能係一個叫做心理關口啦。嗱，如果下半年咧真係咧唔好彩係跌穿130嘅話咧，嗱即係比而家啦仲要即係跌多唔夠10%啦。嗱，個市場咧個恐慌嗰個情緒咧就即刻會升溫㗎喎。嗱，負資產啦可能咧又會更加多啦，銀行咧又會收緊個按揭啦。嗱，有個惡性嘅循環咧就會出現㗎啦。嗱，反過嚟咧，如果你話 CCL 一路咧可以企穩呢個數字啊，嗱一路去到10月咁上下咧，嗱咁一個轉勢嘅可能性咧係存在嘅，因為咧嚟緊下半年咧都好大機會咧係會減息嘅。嗱，如果同時個樓市係企得穩咧，再加埋咧有減息嘅因素咧，係真係會刺激咗嗰個需求嘅喎。嗱，但係個樓價咧點講咧，佢要上升嘅情況咧嘅機會咧都係唔高啊，因為咧如果個樓價咧真係咧企穩翻啲咧。嗱，尤其而家個租金回報率咧，唔算話真係十分好啊。當然個別嘅地區啊，近學校區咧會比較好啦。嗱，如果即係 keep 住咧個樓價咧企翻穩啲咧，嗱有更加多嘅盤咧係有機會啊，二手嘅盤咧會湧出嚟㗎。因為咧大家都覺得，咦呢個時間好似即係賣樓係會比較容易啲喎。嗱咁咧嗰個時間咧就會大家會湧翻出嚟咧。嗱，無論係換樓客啦，又或者係有啲移咗民啊，但係咧就未賣到層樓都好啦，可能咧都會掟翻啲盤出嚟賣嘅。嗱，所以咧，我覺得咧，而家最重要嗰個指標啦，我哋睇住啊，未來2、3個月咧，個 CCL 咧係咪可以企得穩啦？喺翻而家咁上下嘅數字啦。嗱，如果企得穩嘅話咧，嗱，好可能咧。樓市咧係可能暫時企穩㗎，嗱暫時企穩咧就唔代表咧係一路都企穩㗎，嗱所以咧跟住會唔會繼續企穩咧？我哋要睇下，譬如話減息嘅情況啊，嗱嗰啲嘅發展商咧賣樓嘅速度啊有冇改善啊？市民嗰個買樓嘅意欲有冇增強啊？高才通咧佢哋嚟到香港咧，而家通常都係租樓嘅，會唔會咧因為見到個樓市企穩咧，係反而咧諗住不如咧唔好租樓啦，買樓更加好咧？嗱呢啲咧都係一啲因素咧，會影響到下半年咧個樓市嘅發展嘅。嗱咁啊呢個係一個動態嘅分析啦，咁即係暫時見到咧個樓市嘅情況係咁啦。嗱如果有啲咩變化咧，我都會咧繼續咧去同大家去分析翻咧嗰個最新嘅情況嘅。好，咁啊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窩題經濟學咧，下一集再同大家去分析另一個議題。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 啦，開埋個鐘仔，行有餘力可以加入我嘅 YouTube 頻道會員，俾我更加大嘅動力。嗱，幫下手咧，而家可以咧即刻撳個 like 啦，撳埋個訂閱咧，令到我個頻道可以加速成長噶。嗱，最後宣傳埋咧我個 Threads 啦，我個趣啦已經開咗噶啦。嗱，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同我傾下嗰啲嘅賺錢心得啊，又或者咧想睇下咧我嚟緊個課程啊嗰啲係點樣做咧，嗱大家可以去到個描述欄嗰度咧。入個連結咧，去翻趣嗰度咧，去同我傾下偈嘅。留言話俾我聽，你對今集有咩睇法？我哋下一集再見。